當時賈雨村就耷低頭諗咗半日，終於抬起頭話：咁照你嘅意思應該點做呢？嗱，呢個讀書人呢，連呢啲事都唔識做，點樣徇私啫？咁都要人教？上次話揾賈家推薦介紹，都係聽咗冷子興教佢先知嘅，可以見得讀書係一啲用都冇，只能夠培養出呢啲咁嘅傻仔。讀書能夠培養出傻仔都好啊，只要有啲氣節，係個傻仔都好，但係氣節都冇埋，所以先秦嘅書四書五經雖然係有道理，喺先秦嗰度都有啲人信，呢啲書嘅教誨就頂唔住社會機制對人嘅改造啦。社會結構塑造其中嘅人嘅人性，而唔係教育同埋教化可以改良其中嘅人性。譬如專制嘅結構，皇帝侵害大臣嘅權益，政府侵害民眾嘅權益，一層一層咁侵害其他人嘅權益，於是就養成咗大家互相侵害啦。唯有搏命咁保護自己，呢個就係當時嘅人性。社會結構決定人性，再教育講氣節，亦都冇氣節啦。門子於是就開始教呢個讀咗書一啲收穫都冇嘅人，你不如咁呢，嗰個苦主嘅公子屋企嘅人不過係想攞啲錢啫，你叫薛家俾1000兩銀佢，500都好啦。苦主屋企嘅父母雙亡，都係親族嚟嘅，見到錢啊就唔會講嘢噶啦。然後你就扶乩，叫扶乩嘅人話薛蟠已經得咗暴病死咗啦，惡有惡報，咁樣就唔使再追究。於是兩相太平，言論平息，淨係將嗰個人販子捉翻嚟，因為禍事都係由佢而起嘅，按法處置就得啦。賈雨村敲下個頭就話：我仲要再諗下，你先去食飯呢。賈雨村喺度諗咗半日，都諗唔到更加好嘅主意。第二日坐堂啦，就將一應人犯都叫出嚟，將苦主嗰家人細細咁盤問，果然就發現同個門子講嘅一模一樣。咁樣人丁又唔興旺，嚟告狀嘅都唔係苦主嘅父母兄弟，只不過係啲親族嚟嘅啫，想乘機揾啲錢。於是賈雨村就徇私枉法，糊裡糊塗將呢件案判咗啦。基本上係按照嗰個門子嘅意思，跟住即刻就俾京城嘅賈家寫封信，話俾賈政聽，話季外甥嘅事我已經處理好啦，唔使掛慮。然後佢先喺個台嗰度落嚟，心安理得咁收工翻屋企啦。然後佢又諗到嗰個門子，佢知道嘅嘢太多，驚講出嚟自己當年窮困卑賤，跟住揾個理由就將佢發配充軍了事啦。講翻呢個薛蟠，佢已經去緊京城啦，帶住自己個阿媽同埋好靚嘅妹。佢阿媽姓王，就係賈府入邊賈政嘅老二個老婆王夫人個家姐，所以賈雨村先至寫信話俾賈政聽呢件事。呢個王家都係官宦大戶，就係上邊講嘅龍王請來金陵王，其中嘅頭面人物就係現任經營節度使嘅王子騰，佢係王夫人同埋薛蟠阿媽嘅哥哥。呢個薛蟠阿媽王夫人淨係得薛蟠呢個仔，嬌生慣養，搞到佢成日鬥雞走馬，遊山玩水。除咗能夠創造一啲文化之外，並唔能夠創造物質食糧。但係亦都奇怪噃，薛蟠下邊仲有個妹，個乳名叫做寶釵，生到肌骨瑩潤，舉止嫻雅，將佢阿哥唔要嗰啲好嘅優點、好嘅基因全部攞晒。而家皇上喺度幫自己嘅公主、郡主喺度選伴讀。呢件事自然係女嘅嚟伴讀。薛寶釵讀書識字，好有才華，於是就打算去應徵。
所以佢阿哥同佢阿媽就入京陪佢去做呢樣嘢。呢件事要有親友團體去拉選票，去京城嗰度遊走親戚宦門運作嘅。呢一日佢哋嚟到京城，按照黃媽媽嘅意思，就去阿妹嗰個老公嘅賈府嗰度住低，一邊慢慢再講海選才女嘅事。王夫人呢一日正喺房入邊閒坐，忽然間聽到家人嚟報話，姨太太帶住阿哥同阿姐全家入京，已經嚟到門外邊落車啦。王夫人即係賈政嘅老婆，一見到家姐嚟啦，開心到不得了，好似坐緊監遇到家屬嚟探視咁樣。因為一段好長嘅日子都係自己過，因為老公日日跟住一班同僚喺入邊開會，唔陪佢嘅，佢好寂寞。於是開開心心咁跑出大門嗰度迎接，將薛姨媽、薛蟠兄妹同埋啲行李都接咗入嚟。其實薛姨媽喺京城都有房產喺度空住嘅，不過嚟京城唔住喺個妹屋企，自己住開，好似唔俾面個妹咁，所以佢就嚟咗啦。姊妹好多年冇見，悲喜交集，一路喊一路笑，喺度講翻分別嘅事，然後又跟住走去印見見阿賈母。賈母就係呢度嘅太上皇。薛姨媽將各種金陵嘅土產，包括南京嘅鹽水鴨都獻咗上去，全家人就開始互相接見，然後就擺宴接風。薛蟠又去見賈政，賈政就同王夫人商量，將賈府東北角嘅梨香園嘅10零間房俾姨太太同埋外甥女呢班人打掃出嚟住入去。於是薛蟠就成日同賈府以及其他賈姓家族入邊嘅嗰啲公子哥兒唔學好，淨係學壞，日日喺度吃喝玩樂，今日飲酒，明日看花，後日又嫖娼，無所不作。賈政雖然剛嚴治家有方，但係一則家族大管唔過嚟，二則呢，而家嘅族長係賈珍，佢係寧國府嘅長孫，賈政就唔方便出面。三則呢，賈政日日望住部入邊開會，夜晚自己嘅業餘愛好又多，摸下古董，寫下字畫，捉下圍棋，竟然冇時間去整治呢班子弟，陪佢嘅都係一班清客。而薛寶釵就同黛玉、迎春呢班姊妹一齊睇書捉棋，做下針線，非常開心。嗰個薛寶釵雖然年紀比黛玉大唔得幾多，大概係9歲到啦，但係品格端方，容貌秀麗，人多數都話黛玉生得唔夠佢靚，而且寶釵行為豁達，一切由實際出發，唔似黛玉咁孤高，目中無人，所以就深得嗰啲丫頭嬤嬤嘅中意。嗰啲小丫頭亦都願意同寶釵親近。黛玉個心入邊多少都有啲不忿嘅，只不過寶釵唔知嘅啫。能夠令到黛玉心入邊稍為有啲安慰嘅，就係寶玉同佢自己非常親密有愛，日頭一齊玩，一齊坐，一齊行，夜晚呢一齊瞓。嗱，雖然黛玉係瞓入邊，外邊係襲人，寶玉呢就瞓間房唔知喺邊嘅。佢哋兩個從來都唔打交，唔嗌交。雖然而家薛寶釵漸漸係個威脅，不過人生正係顧唔得咁多噶啦。呢一日呢，寶玉成日又喺度同黛玉一齊玩，唔知點解，大約係親密嘅人，互相總係對對方有要求同埋責備嘅心思。於是居然講下講下就互相不合啦。黛玉返到自己房入邊喺度流眼淚，寶玉就好後悔自己失言，又激親呢個靚女妹妹，於是就揭開布簾入嚟道歉，搏命咁哀。黛玉終於先冇事，唔再同佢計較啦。
呢個時候已經就嚟冬天啦，東邊嘅寧國府入邊嘅梅花都開咗。寧國府入邊嘅賈珍個老婆尤氏就請榮國府入邊嘅賈母、邢夫人、王夫人佢哋一班冇乜事做嘅官太太去賞花小坐，創造文化。賈寶玉亦都跟埋去。寧國府同榮國府本來係一枝上邊生出嚟嘅，說來話長啦。以前寧國公同埋榮國公本來係兩兄弟，一齊保住皇上參加戰鬥嘅。寧國公係大仔，死咗之後傳咗個官位俾個仔賈代化，賈代化又傳咗俾個仔賈敬。賈敬同賈赦、賈政係同一輩嘅。呢個賈敬呢，日日喺度煉丹求神仙，亦都唔住喺寧國府入邊，成日喺廟入邊同嗰啲道士亂咁食各種化學品。賈敬個仔叫做賈珍，提前就承襲咗佢老豆嘅官位，因為佢老豆煉丹唔願意做官，人就住咗喺寧國府入邊主持家務，係京都成個賈氏嘅族長。賈珍仲有個仔叫做賈蓉，今年16歲，成日喺度玩樂，能夠將寧國府成間反轉嘅。再講翻榮國公，榮國公係二仔，死咗之後傳咗個官位俾賈代善，賈代善就生咗賈赦、賈政，賈赦、賈政又分別生咗賈璉、賈寶玉，佢哋都住喺榮國府。嗱，以上呢一段呢，大家最好再聽多次，因為有啲複雜嘅。寧國府同榮國府都喺同一條街，寧國府喺東邊，一班官太太喺榮國府以東嘅寧國府入邊一齊喺度欣賞梅花，然後又食飯。陪住一齊去嘅賈寶玉就有啲攰，嘈住話要瞓中午覺。呢個本來係細路仔嘅自然規律。賈母就話：好啦，搵個地方去瞓下啦。賈蓉個老婆，佢個名叫做秦可卿，聽到之後就笑住話：我哋呢度已經幫寶二叔執咗間房噶啦，老祖宗你放心啦，交俾我得噶啦。於是秦可卿就帶住寶玉，經過賈母嘅允許，就去事先已經準備好嗰間屋入邊，俾呢個細路仔瞓中午覺。但係估唔到一去到間屋一睇，正面黏住一個勸學嘅圖畫，就係劉向喺書房入邊琢磨校對書。有個老神仙見到好感動，就攞住個泥棒一頭一吹，就飆咗火光出嚟，凍喺度當燈，幫佢講歷史同埋古書。呢個叫做燃泥圖，係勸學嘅。呢個賈寶玉心入邊就有啲唔高興，好似俾人帶咗去訓導主任間房咁樣。佢諗緊使唔使喺度瞓下呢？佢再望下另外嗰埲牆，有一副對聯，寫住世事洞明皆學問，人情練達即文章。人情練達即文章咁樣嘅對聯，庸俗世故不堪。對於我呢，睇咗都會發嬲嘅。但係寶玉素來就唔中意讀書做官呢個主旋律，點會諗到喺呢度瞓覺呢？所以佢就嘈啦：哎呀，出翻去，出翻去！我根本就唔想喺度瞓，好怕見到呢啲咁嘅圖畫俗畫，玷污咗自己啊！秦可卿聽到之後就笑住話：呢度唔好啊，咁你想去邊度瞓呢？不如去我間房瞓啦。嗱，其實咁樣實在太可笑。賈寶玉同埋寧府嘅賈珍係同一輩嘅，賈蓉係賈珍個仔，秦可卿係賈蓉個老婆，去侄仔老婆間房瞓已經唔係好合禮教嘅。雖然呢個阿叔寶二叔先至得8歲，一個跟班嘅婆子就話：邊有阿叔去侄仔個老婆間房瞓覺㗎？秦可卿就笑住話：佢有幾大呢？要忌諱呢樣嘢？
我嗰個細佬雖然同寶二叔同年，但係兩個一比啊，仲高過寶二叔啊。寶玉就話：你細佬係點㗎？點解未見過嘅？大家就笑住話：隔住20-30里，以後有機會見嘅。講下講下，大家就嚟到秦可卿間房，啱啱入屋啫，就聞到一陣細細嘅甜香。寶玉即刻腳都軟埋，啊，好香啊！接落嚟呢，本來個古仔敘述者對秦可卿係進行咗唔好嘅暗示性描寫，話佢呢間房嘅案上邊企住武則天當日用過嘅鏡，一邊就擺住趙飛燕喺上邊用對小腳跳過舞嘅金盤，盤入邊放住安祿山曾經掟過唔小心撞到楊貴妃乳房嘅嗰個木瓜。呢個武則天、趙飛燕、楊貴妃都唔係啲咩好人，都係以個淫字見稱而留名青史嘅。本來故事嘅敘述者咁樣形容同埋比喻秦可卿房入邊嘅擺設，咁就顯然係將佢同呢3個古人相比啦。秦可卿雖然總係中意笑住講嘢，但係過多咁樣笑呢，正係中意討好男人，可以見得私人生活係好開放、好前衛嘅。寶玉就話：呢度好啊，呢度好啊，當然好過訓導主任嗰間房呢。於是就由秦可卿幫佢揭開蚊帳，留低襲人、晴雯幾個自己嘅丫鬟作陪，瞓咗喺床上邊。秦可卿就出翻去，叫啲小丫鬟好心喺屋檐下邊睇住啲貓同啲狗打交。